機器獵犬瞓着，但唔係完全瞓着，生勾勾，但條命唔存在喺陣陣輕柔嗡鳴、微弱震動裏面。喺呢個打火站陰暗角落、暗啞發光嘅舊屋裏面，凌晨1點嘅光線暗蒙蒙，空寥寥嘅夜空灑落月光，大窗框住啲光，落喺呢度嗰度，照喺鋪住黃銅、紅銅同金屬，微微震緊嘅野獸身軀，光線反射喺紅寶石咁嘅玻璃度，影住尼龍絨鼻哥窿裏面敏感嘅毛絲。嗰隻野獸輕輕震緊，腳掌鋪住橡膠嘅8隻腳好似蜘蛛咁伸開。蒙塔格滑落黃銅杆，佢出去睇下呢個城市，啲雲散清光。佢點咗支煙，行返打火站，彎低身睇下隻獵犬。佢好似一隻啱啱由某處填採蜜返歸嘅大蜜蜂，嗰處嘅花蜜多到有毒嘅狂野、癲喪同噩夢，搞到身體裏面積埋太濃嘅花蜜。而家隻蜜蜂要好好瞓一覺，將啲邪惡趕出體外。哈魯，蒙塔格細聲講，佢成日覺得呢隻死寂，但又好似有生命嘅野獸好得意。夜晚冇嘢做嘅時候，即係話每晚，佢哋會滑落黃銅杆 ，set 好獵犬個嗅覺系統，發出滴滴聲，然後喺打火站建築嘅通道度放老鼠，有時係雞，有時係貓，反正捉到都係會浸死佢哋，會落注，睇下邊隻先俾獵犬捉到。佢哋放獵物，3秒後個遊戲就完咗。老鼠、貓或者雞喺通道度跑到一半就突然俾人捉住，獵犬用爪輕輕揩住獵物，由佢個鼻哥窿伸出4寸長嘅空心金屬針插入獵物身體，注入大量嗎啡或者麻醉藥，跟住獵物掟咗入焚化爐度，一場新遊戲又開始。大多數夜晚呢啲遊戲進行嗰陣，蒙塔格都留喺樓上。2年前有一次，佢跟大隊落注，結果輸咗1星期人工。嗰陣脈搏激到扎扎跳，血管爆突，重出埋紅疹。而家到咗夜晚，佢瞓喺自己張床度，側身對住幅牆，聽住由下面傳上嚟嘅笑鬧聲。老鼠好似踩緊鋼琴琴弦咁走佬聲，同埋好似拉緊小提琴咁嘅尖吱聲，而似影子跟尾靜雞雞嘅獵犬就好似飛蛾撲火咁向前跳，揾到獵物就實實揩住，等插入支針之後又返去舊屋度死咗，好似個掣關咗咁。蒙塔格摸下佢個鼻，獵犬嗚咗一聲，蒙塔格向後跳，獵犬由舊屋度半抬起身，對眼突然着亮，好似霓虹燈青綠色對眼實實啤住佢。獵犬又嗚多聲，係一種奇怪又刺耳嘅聲，撈埋電子儀器嘅嘶嘶聲、吱吱聲同金屬摩擦聲。機器頓此一轉，好似出現咗好耐冇顯現而老舊嘅懷疑。唔係㗎，細路，蒙塔格講緊，個心砰砰咁跳。佢見到銀色探針向前伸咗1寸，縮返，向前伸，又縮返。野獸身體裏面響起冚聲哮叫，對眼啤實佢。蒙塔格向後退，獵犬都由舊屋度向前踏一步。呢個時候，蒙塔格一手揩實黃銅杆，支杆有反應向上，帶佢靜雞雞穿過天花板。佢踩喺半照明嘅樓板度，成身震，塊面一陣青一陣白。樓下隻獵犬坐返低，縮起佢8隻嚇人嘅蟲腳，再自己擁過，多角複眼都暗返。蒙塔格企喺出勤洞隔離平定驚，佢後面4個男人坐喺角落張牌桌度，就住頭上面盞綠色燈罩嘅光源玩緊牌。佢哋瞥咗佢一眼，但冇出聲。只有嗰個戴住繡咗鳳凰標誌隊長帽嘅人最後都係敵唔過好奇心，由隔咗好遠間房另一頭同佢講嘢。佢瘦削隻手仲揩住隻牌。蒙塔格，佢唔中意我。蒙塔格話，咩話？獵犬啊，隊長研究緊手上面啲牌。得啦，佢冇咩中意唔中意㗎。佢只係工作，好似彈道學教咁，我哋 set 好彈道，佢就會照做。
自己瞄準，自己歸位，然後斷電，唔過係一堆銅線、後備電池同電力渣嘛。蒙塔格吞啖口水，佢個計算程式可以 set 成任何組合，幾多氨基酸，幾多硫，幾多脂肪，幾多鹼，係嘛？我哋都知，呢度所有人身體裏面嘅化學平衡同成分資料都記錄喺樓下個總檔案度。假如有人想喺獵犬個記憶體度輸入某個數值，例如微調氨基酸嘅數值，應該好易嘛？咁就可以解釋嗰隻動物頭先嘅反應啦。佢頭先對我冇反應，死鬼咩？隊長話，佢嬲咗，但唔係完全發作。有人只係 tune 好記憶體嘅 setting，tune 得啱啱好。我一摸佢，佢就烏咗一聲。邊個會咁做？蓋伊，你喺度冇死對頭喎。隊長話，據我所知冇。聽日等我哋個技師檢查下隻獵犬，唔係佢第一次威脅我，上個月就發生咗2次。蒙塔格補充道，我哋會整返好，唔使擔心。但蒙塔格冇走開，只係動咗喺度諗緊屋企客廳個冷氣隔閘，同收埋喺隔閘後面嘅嘢。如果打火站裏面有人知隔閘嘅事，佢哋會唔會話俾獵犬聽呢？隊長行到出勤洞隔離，啤咗蒙塔格一眼，塊面帶住疑問。我只係諗，下面隻獵犬夜晚諗緊啲咩？真係只有我哋啟動嗰陣，佢先會動咩？諗下都叫人震。蒙塔格話，我哋唔俾佢諗嘅，佢就唔會諗。真陰公，蒙塔格細細聲講，我哋灌輸俾佢嘅只有狩獵、搜索同殺戮。如果佢淨係識咁多都幾可惜，不提用個鼻哼咗聲，死鬼！呢件係設計得好靚嘅產品，可以自己捉目標嘅步槍，而且次次都中紅心。所以話，我先唔想做佢下個犧牲品。蒙塔格話，做咩？你做咗虧心事啊？蒙塔格好快抬頭瞄咗一眼，不提企定定，對眼定定咁啤實佢，然後開聲發出好輕柔嘅笑聲。1、2、3、4、5、6、7日，佢只要行出門口，克萊利斯總會出現喺呢個世界嘅某處。有一次佢見到佢搖緊棵胡桃樹，有一次見到佢坐喺草地度織緊件藍色冷衫，有3、4次，佢發現自己屋企門廊度放住一束啱啱摘嘅鮮花，裝喺細細個袋裏面嘅一紮栗子，或者仔細咁用釘釘喺張白紙上面嘅幾塊秋天落葉，用萬字夾夾實喺佢間屋大門前。每日，克萊利斯都會陪佢行到街角，有一日落緊雨，隔日天晴，再一日吹緊大風，再一日天氣溫和靜定，而靜定過後嗰日就似火爐咁嘅盛夏。克萊利斯到咗近黃昏已經曬到成塊面紅卜卜。有一次佢企喺地鐵站個入口話，點解我覺得自己識咗你好多年？因為我中意你，我對你冇所求，而且我哋彼此了解。佢話，你令我覺得自己好老，直情似個老豆。輪到你解釋下，如果你咁愛細路，點解冇生個似我咁嘅女？佢問，我唔知，你講笑啫。我係話，佢停低腳步，擰擰頭。呢個，我老婆，佢一直唔想要細路。個女仔個笑冇咗，對唔住，我真係以為你換我。我真蠢，唔係，唔會，係條好問題。好耐冇人關心呢件事，就冇人問落。係條好問題，佢話，傾第二樣啦。你聞過枯葉味未？係咪好似肉桂？嚟，聞下，係喎，幾似肉桂。佢清澈嘅黑色眼眸望實佢，你成日都好驚訝咁。我只係從來冇時間，你有冇去睇延伸開嘅廣告牌啊？好似我話你知咁，我想有啦。係，佢忍唔住笑咗。你個笑聲好聽過以前喎。係咩？放鬆咗好多，佢覺得好自在，好舒服。點解你冇返學？我日日都見到你四圍蕩，少咗我都冇所謂啦。佢哋話我有反社會傾向，同佢哋合唔埋，真奇怪。其實我好識同人相處㗎。呢啲全看你點定義社會化呢個詞，係嗎？
社會化對我嚟講就係好似咁樣同你傾下嘢，佢撥弄緊前院棵樹跌落嚟嘅栗子，發出嚇嗒聲，或者講下個世界有幾奇怪。同人相處感覺好正，但我覺得將班人聚埋一齊又唔俾佢哋傾偈，咁唔叫社會化，係嗎？上一粒鐘電視課，一粒鐘籃球課、棒球課或者跑步，上一粒鐘抄寫歷史課或者畫畫，然後係更多運動。但係你知嗎？我哋從來唔問問題，或者至少大部分人都唔問，佢哋只係將答案送到你眼前。我哋就坐喺度再睇4個鐘影片教學，嗰對我嚟講一啲都唔社會化，嗰係大量嘅水由無數個漏斗嘴度倒落嚟，再流出去。佢哋話係酒，但根本唔係。一日落嚟，佢哋搞到我哋好論盡，而我哋咩都做唔到啦，只能夠上床瞓覺，或者去遊樂園蝦人，喺砸窗特區度砸爛啲窗。或者去砸車特區用大金屬球砸爛啲車，又或者揸車出街標，睇下邊個停車時近支燈柱最近，或者捉對揸車衝向對方，邊個閃開先邊個就係懦夫，唔係就賽車時特登撞隔離架車，夠膽嘅會撞甩對家個車輪蓋。我想佢哋點話我，啲話都係啱嘅，我冇朋友，咁應該證明我唔正常。但我識嘅每個人唔係大喊大叫，跳舞跳到似發癲，唔係就互相打交。你有冇注意到而家嘅人係點彼此傷害㗎？佢話，你講嘢嘅感覺好老成，有時我覺得自己似個古人，我驚同我同年紀嘅細路，佢哋會互相殘殺。唔通一直都係咁？我阿叔話唔係，淨係舊年，我已經有6個朋友俾人射死。仲有10個喺車禍度冇咗，我好驚佢哋都因為咁唔中意我。我阿叔話喺佢阿爺嘅記憶裏面，細路唔會互相殘殺，但係好耐以前啦，當時嘅情況同而家唔同。我阿叔話佢哋信責任感，你知嘛？我好有責任感，幾年前我仲未，直到犯錯俾人打。仲有，我全部都係親自買嘢。親自打掃間屋，不過最重要，佢話我中意觀察人，有時我成日留喺地鐵度，啤住啲人，聽佢哋講嘢，我只係想搞清楚佢哋係邊個，佢哋想要咩，去邊度。有時我甚至會去遊樂園，坐喺噴射車度，睇佢哋午夜時分喺小鎮邊界狂飆，而警察都冇所謂，只要有一皮嘢保險。個個都可以開開心心。我會4圍8喺地鐵度聽人講嘢，或者坐喺飲品櫃隔離聽。但係你知嘛？點？班人咩都冇講。實有，冇，咩都冇講。佢哋多數會叫出好多車、衫、泳池個名，講到天花龍鳳。不過佢哋只係講緊相同嘅嘢，冇人傾同其他人唔同嘅嘢。而佢哋留喺咖啡館裏面嘅大多數時間，只係開咗個笑話盒，持續聽同樣嘅笑話，或者等幅音樂長着亮，睇住啲彩色圖案走上走落，但唔過係顏色同抽象圖形咋嘛。仲有博物館，你有冇睇過？全部係抽象嘅，而家淨係得返嗰啲。我阿叔話以前唔係咁，好耐以前，圖畫會講古仔。上面仲有人物㗎。你阿叔話，你阿叔話，你阿叔一定好犀利。係，佢當然係。我要走啦，再見，蒙塔格先生，再見，再見。